今日我喺深圳，跟住我嘅客人咧就推薦咗一間蒙古餐廳，今晚帶大家去試菜。Let's go！ 那達慕餐廳呀，佢喺一個小區裏面喺羅湖，跟住車位嘅話咧，其實小區好多嘅，但係你要轉多幾個 round 先可以揾到咯。你好，3位。餐廳環境係咁樣嘅，陣間我問下服務員呢間餐廳開咗幾耐先。哦，蒙古風味酒樓，深圳25年，喺呢個蓮花一村美廉大廈18棟1樓。咁呢個服務員姐姐係識講粵語嘅，佢同我講呢17年就翻新過，所以睇起身都冇25年歷史嘅裝修啦。睇翻個餐牌先，呢度最有特色嘅呢就係食羊肉啊！咁我睇咗啲簡介咧，佢就話人均消費要120蚊嘅。咁睇睇今日我哋3個人食幾多嘢咧？呢個係佢哋店嘅鎮店之寶，叫涼拌大白菜。佢話一般人都係拌唔出呢個口味嘅。咁跟住我就會試下啦。噔噔噔噔，等我試一啖先。好食哦！係清爽嘅，有啲醋嘅味。有香油，唔辣嘅。白蘿蔔燉羊排，哇！奶白色嘅湯，哇！佢呢個蘿蔔咧超級甜，呢個羊肉。好腍啊，一啲都唔酥。呢個係秘製羊排，而家服務員幫我哋攞去切啦。唔該晒。呢個叫青城燒賣，好似對啲白蘭花咁嘅，好靚喎。呢個叫黃金炸糕，呢個係羊肉餅。好啦，我哋今餐齊啦，就係咁多。呢條咁大，大過我塊面啊！好啊，仲有汁㗎，你睇下。超級無敵好食，好食到無法形容，鮮嫩多汁，清香可口。小米糕、炸糕。裏邊有啲豆沙餡，可以啦，唔係好甜啊。好啦，而家食飽啦，我哋4點半過嚟嘅，睇下而家排隊排到咩樣。哇！出邊排咗30幾人啊！我哋3個人食咗372蚊，唔知大家覺得貴唔貴呢？拜拜。